有一台車長急賣，因為我一路都喺度抗癌路上啊。19年乳腺癌，咁22年呢就復發轉移到肺。今日做咗個 PET CT， 咁好似個結果又唔係咁好，唔知有冇機會做手術或者係繼續治療咁啦。賣咗部車嘅話，咁你出行點啊？因為開支都幾大嘅，錢就係救命啦。你而家喺邊個位置嘅？而家我係清遠人，哦，但係喺廣州生活咗好多年噶啦。哦，而家部車喺清遠啊嘛。咁點解唔將部車開去廣州用嘅？咁我諗住月底都會翻去嘅，點知今日都唔係咁好個結果。冇事嘅，有希望，最緊要樂觀啲。多謝，平時睇你節目好開心咯。係多啲睇，我哋都盡量講啲好好嘅。你部係咩車呢？睇下可以評到幾多？傳奇嘅 GS3，灰色嘅高配。幾時入戶嘅呢23年嘅3月31號啊，好似。上邊個人名㗎？上我先生個名嘅。公里數5000幾。我哋先講咗啲好實際嘅情況下，無論新車跌定係佢二手唔保值，再加上佢二手車嚟計第一年係最蝕得犀利嘅，呢幾個客觀嘅因素得出嚟，我哋先俾一個收購嘅行情俾你聽下先。哦，好好好。招平正常幾錢啊？係咯，我評嘅話就57,000到63,000之間。呢個係二手車行嘅收購價，你等等先吓，你等等先。哦，係清遠牌㗎係嘛？廣州牌嚟。廣州牌，廣州同埋清遠，廣州同埋清遠嘅有冇二手車商嘅大佬喺度？目前睇到有位係63,000要嘅，但係呢部車我同大家講下，5000公里啫，少於7萬嘅唔傾啦，就我哋搞掂佢。7萬蚊你願唔願意賣先？都可以啊，反正我而家想攞到現錢。我明白啦，即係急嘅。此時評論區車友都很踴躍。調試完設備，初仔決定試試與其中一位取得聯繫。準新嘅 GS3，如果你咁收，你平時收幾多？正常呢啲車係收6萬零蚊嘅。我啱先我聽佢哋講咗，佢係咪話仲要7萬蚊咯？我個人希望7萬蚊以上。呢個冇咩問題。多謝你大佬，你方便嘅話加我，幫佢處理部車。冇問題。嗱，如果大家信得我哋過，咁我將所有嘅嘢直播或者拍低晒佢，咁我哋就唔存在中間有任何嘅咩中間商嘅嘢啦嚇。多謝強哥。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。喂，開心啲啦，係咪先？開心，我忍住想咳咋。開心啲，大家開心好嘅，好嘛 ？OK。我哋先後再溝通。哦，好。先報警過失先，我睇完啲嘢先。咪一係你報案，一係我報案，係咪唔俾我走？可以啊，冇問題啊，你報。你而家係咪唔俾我走先？跟他們沒有做什麼違法的。違法？